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T 嘅單人相處實況啦。咁咧真係好耐冇拍過片，咁其實大家都唔知認唔認得我啦。咁其實咧我咧就係同阿少一齊拍緊，之前係拍過片，不過咧而家啲片已經荒廢晒。咁好啦，咁其實咧咁就即係拍翻一個正常嘅 Minecraft 生存先，再拍其他嘢啦。咁相信好多人好耐都冇睇過我哋 channel 嗰啲人咧，就可能已經唔記得我哋存在。咁其實希望都即係而家你睇翻，希望都可以搞笑啲咯。因為之前同阿少一齊拍嗰陣咧，就係、即係真係好開心咁樣，就成日都笑㗎啦。咦？點解冇反應嘅？有啲問題喎。得啦得啦。咦？嗱，我哋已經入咗嚟一個世界度，哇！撈咗個 world 咧，撈1分鐘啦嚇，逼到嘔。我唔驚，我哋一開始入到嚟梗係要掘木㗎啦，咁就真係真係，即係而家拍翻片個感覺都幾好。唔知點解擺翻個木出嚟，然後呢個叫做傻仔嘅行為。咁其實而家咧，我玩呢個版本就係1.8嚟嘅，咁就好多咗唔同嘅嘢啦。咁咧，咦？呢度係相思樹。咁咧，唔知大家咧有冇睇饅頭嘅片啦，同賴黃貓嘅片同埋阿少嘅片。咁其實咧，我而家仲係 RBI 嘅，咁咧饅頭佢咧就拍咗一個都係單人相處實況，去到第4集咯。咁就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呢個 RBI， 係啦，希望可以製造更多好嘅片出嚟俾大家欣賞同埋睇啦。咁好似叻叻地喎。咁第一樣嘢咁就掘完木之後就先啦，整個合成台出嚟。整完合成台嗱，咁今次我第一次用呢支咪同埋拍呢個片，咁就其實我唔係好清楚拍出嚟嘅聲音會點咯，咁希望大家見諒。就咁係啦，咁即係好耐冇拍過片，可能第一集有啲悶嘅，不過其實都好耐冇見過大家，咁就有啲好期待，希望你哋會 like 我片啊，唔好 dislike 我啊，死豬！撳唔到佢添。係喎，而家咧新增咗呢個兔仔，同埋殺咗羊有會跌羊肉嘅，有機會。走得太快啦佢。你睇我好叻㗎，我覺得而家，哇，穿過咗我嗰隻牛。同埋有啲個滑鼠有啲問題，好似。咁就其實我今日想起返一間細細地嘅避難所，同埋我想講下啲嘢，就係我哋每一次我每一次拍片嗰陣咧，都大概每集20分鐘度啦。同埋你而家見到有啲回彈嘅情況嘅喺 Minecraft 而家，因為部機唔係好得，同埋好似校咗畫質優先添，校返啦。置頂皮膚喺邊啊？畫質優先喺邊啊？性能優先，繼續。同埋咧拍片係額外叻㗎，成日都係智障啊！青劍啊，彈返轉頭，好叻喎我覺得。一陣教下啲嘢，咁就繼續
啱啱就教咗少少嘢啦。咁其實我今集想揾多啲呢個我想揾個礦洞掘下嘢先。睇下，呢個礦洞掘下少少石頭嗰啲。咁其實我諗第一集都係同各位傾偈啦。咁其實我除咗拍 Minecraft 之外咧，有啲其他嗰啲都會拍下咁咯。同埋咧預告片都係整緊。咁咧預告片出咗之後咧，就通常都會拍下嗰啲嘢。係啊，希望 Minecraft 可以拍下啲地圖啦，係。咁希望我可以堅持嚟拍中介龍嗰度。好暗啊！咁我哋今集咧就係做一啲新手會做嘅嘢先。唔係見到 Creep 嚇死我！唔係見到 Creeper 就走過去嗰隻啊！即係唔好覺得 Creeper 好可愛又斷。同埋喺度拍片嗰陣都教過啦，唔好企喺嗰嚿 block 嘅下面掘。如果嚿 block 下面全部都係熔岩嘅話，你就 GG。即係切記啊！呢個係教導嚟嘅。掘煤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唔知點解咧，冇咗阿小喺度咧，好似即係少咗嘢講咁咯，唔知點解係。因為我覺得有啲奇怪啦，即係以前拍片好開心，我覺得係啊。同埋而家咧自嗨下先好啊嘛，係咪？因為同埋我有時撳唔到左鍵嘅，唔知點解。我冇晒飢餓度，冇晒雞髀啊！佢邊？我超鬼力喎！同埋點解我走極都係停完一啲嘢？啊，有南瓜我見到。其實希望揾到個村莊，不過呢支村莊都比較難揾嘅，呢層係。又回彈啦！咁今集我哋不如起個細地嘅屋先，藍婆屋起。但我唔知而家跳去邊咯，我想跳去高啲嘅地方起屋。周圍跳，兔仔咩？呢度係喎，話説咧，咁就 RBI 都成立咗好耐㗎啦。咁其實點解我之前冇自己拍到片咧？就係因為我屋企冇用部電腦，冇得玩 Minecraft。自從有咗呢部電腦，就開始有得玩呢個 Minecraft 啦。咁就而家可以拍下片咁，希望堅持到落去之餘咧，咦？點解冇成為熱門焦點嘅？咦，有啲問題喎，唉，唔理佢住。咁啊，燒咗少少牛肉食下，又繼續起我哋嘅屋。成日都撳咗左鍵。起間細，嚇得我食咗我啲木添。起間細地嘅避難所，唔係避難所，冇講得咁難聽，好似就快要死咁樣。唉。拍第一集就死咁樣，唔係好吉祥。同埋好似間屋細咗啲喎。哎呀，我諗我都會係下一集先會起一間正式嘅大屋。我唔知有冇心機起啊。掘咗佢。咁咧，其實我一套片分開 part one、part two 啦。咁呢個係 part one 嚟嘅。咁你睇 part two 啦。